有故事嘅物品，咁我諗而家呢個 Sony 嘅耳筒都算係嘅。其實我中二中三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幾中意追耳筒嘅。咁但係嗰時冇乜零用錢啦，跟住就經濟拮據啊咁樣，好少買禮物俾自己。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，就係試完即係2020年啦，事業攞得單都叫幾成功嘅大生意。咁就任性地買咗呢個耳筒啦，咁就都5年啦，即係你見到佢都有少少歲月痕跡喺度啦。但係我覺得佢係象徵住我人生一個幾重要嘅時期嘅，即係一個介乎係啱啱畢業青葉嘅學生啦，去到一個係營運嘅一間 business 嘅生意人啦，嗰種transition。諗翻起嗰時我啲處事方式啦，有少少似大學生做 project，其實係唔係好理想嘅。但係又開始有啲責任要孭啦，開始似翻一個即係合格嘅 business owner 啦。即係而家點解仲 keep 住喺度？一半係實用啦，佢啲音色幾靚嘅，真係一半都係佢嗰個情感意義嘅。同埋我諗佢亦都係俾緊心理力量我嘅，即係到而家去望翻去啦，我都會記得嗰時自己能夠做到一啲嘢咯。咁應該係個幾緊要嘅物件嚟。我諗佢就算壞咗，我應該都會照 keep 喺自己嗰度嘅。11月22號，我哋會聯同 Retrovert 舉行二手衣物交換活動，而我會聯同 Retrovert 嘅創辦人 Tiffany 一齊去探討下點樣處理有情感意義嘅物件。到時咧，亦都會有舊物展覽嘅，呢件舊物同其他人嘅舊物故事咧，都會一併展出。歡迎你到時嚟買下舊衫之餘，睇下其他人嘅舊物故事，亦都放低自己一點回憶。而家報名仲有早鳥優惠，到時見。